嘿，你好，我係 Peter 啊。今日咧事情咧辦到七七八八啦。咁而家咧就嚟咗呢一間加拿大好受人歡迎嘅咖啡店嘅 franchise 店嗰度買咗杯咖啡飲，提下神。而家咧已經好晏㗎啦，差唔多5點㗎啦。不過我聽日咧就冇約會，又冇工作，又冇其他嘅 appointment。咁屋企人咧又冇咁早約我出嚟去行街食飯啊諸如此類嘅。咁所以咧我咁夜飲杯咖啡咧都冇所謂。就算今晚成晚瞓唔着，我聽日都唔使話一早就要起身，係咪？咁我可以慢慢安排。飲翻啖咖啡先。頭先辦咗幾件事，一直都冇飲到嗰啲水啊，因為而家大部分出去咧，你買到嗰啲全部都係啲 soft drink 啊，或者係嗰啲甜嗰啲飲品咧，嗰啲我盡量唔飲啦，因為咧太甜啊，對身體唔好啊嘛，三高啊，要小心要注意健康咯，所以咧我好耐都冇買到啦。今年到而家為止，我一杯汽水都未飲過，一樽汽水都冇飲過，真係幾好嘅，唔錯唔錯唔錯。但係咧，其實我係幾中意飲汽水嘅人嚟，尤其是加啲冰咧，越多冰越好咧，好過癮嘅。咁但係咧過去嗰10年，我開始一路咧就減低嚟飲啊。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咧汽水咧係好多糖分嘅，如果睇佢後邊嗰個description 咧，差唔多成45%到55%嘅糖分嘅，所以人哋話咧飲一罐汽水等於食咗3碗飯，真係嘅。咁所以大家咧要戒下口，真係要戒下口。咁另外咧過去嗰10幾20年咧，我唔知係咪改咗嗰個入邊嗰個 formula 即係製作工程咧，好似係咪用咗代糖啊，或者係嗰啲corn 嗰啲甜嗰啲味道咧，我覺得我唔中意飲嘅。以前細個飲汽水啊，加咗冰咧，哇！因為啲氣咕咕聲咁樣咧，即刻咧就可以解暑啊，好精神嘅，係咪？但係而家嗰啲汽水咧，我飲咗之後咧，第一啖好似 OK 喎，跟住第2、3啖咧開始咧就好唔即係好唔中意啦，即係冇嗰種細個時候嗰種感覺享受，而且飲耐咗仲會覺得咧，哇！甜到條脷都係感覺咁種味道，跟住咧就反而解唔到渴喎。飲完之後仲覺得好，因為嗰種甜分咧好唔中意咧，或者我身體個人咧，我個人唔適合啦，我唔知你哋啦嚇，但我真係唔得。咁所以呢兩種原因加埋一齊咧，就終於咧先我可以成功戒到汽水咯。但係有陣時都會飲汽水嘅，好似啦如果去啲餐廳食嘢或者酒樓食飯咧，咁你都知啦，佢哋一定落嗰個味精嘅，咁睇下佢個師傅嘅手勢高唔高，係落得輕啱啱，或者落得適中，抑或係一時大意重手得滯，或者佢根本就係幫取唔係大取，咁啊大鑊啦！食到你啊，我好快嘅，食完之後半個鐘頭我就會好口渴，口渴到不得了，好似隻狗聲咁樣嘅。咁我就一定要買汽水凍冰冰嘅汽水飲一大飲幾啖你唔好講喎，又可以即刻解到渴嘅喎，即係解到嗰種味精個口渴嘅喎。咁唔知你係咪咧？或者你有冇其他嘅更好嘅方法，即係唔使飲汽水？你可唔可以留言話俾我聽，等我唔好依賴佢咯。今日辦咗幾件事咧，全部喺我住嘅城市 Mississauga。都 OK 啦。咁我而家嚟呢間coffee shop 咧，佢咧就係喺正隔離附近咧就有間華人嘅超市，係最古老喺 Mississauga，諗都係最早嗰2、3間㗎啦，幾廿年㗎啦。咁你講係買乜嘢俾你睇下？我買咗條青蘿蔔，係幾大條？你估幾多錢嘅？加幣1.8啫。咁青蘿蔔同你講咧，係我細個好唔中意食嘅
蔬菜之一。但係咧，亦係我長大咗之後，慢慢喺細個唔中意食嘅嘢入邊轉翻嚟，覺得幾好，可以接受同埋開始中意食嘅蘿蔔就係其中一樣啦。咁蘿蔔咧，佢係對身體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嘅嚇。咁大家如果你可以嘅話咧，就買多啲蘿蔔啦。我細個好憎食蘿蔔，我唔知而家好怕嗰種味，有啲辣咧，我唔中意食辣嘅。但係我屋企人咧，佢係山東人、北方人咧，所以大蒜啊、薑葱蒜蘿蔔咧，佢哋成日食嘅。薑葱蒜我反而 OK 喎嚇，好中意添。我炒菜整嘢我一定用乾薑葱蒜嘅。爆鑊都用薑葱蒜，爆鑊特別香嘅。咁但係咧，蘿蔔細個唔中意食嘅。咁我屋企人咧就成日咧就係屋企食飯咧，蘿蔔都會切絲啊咁樣咧，做一個頭盤俾你食咁，即係好似外國人食沙律咁樣嘅。蘿蔔絲啊，或者蘿蔔條切到啊咁樣。你中意可以自己點啲醬，唔中意咁食落去就得㗎啦。我始終唔中意食，咁旁邊咧仲會有好多粒剝咗啲皮嗰啲蒜頭啊，更加唔使俾我食啦。我屋企人會就咁當係糖食嘅，話我頂唔順，我試過逼住自己。雖然我知道蒜頭係非常非常之有益，可以治癌症或者防止癌症嘅，但我真係唔掂啊！我由細到大試過逼我自己食都唔得，即係白口食蒜頭但係咧煮飯啊整餸咧，我就好中意用蒜頭，中意到不得了，落好多好多嘅。咁但係咧嚟咗加拿大之後咧，就比較少啲逼自己少啲咯。尤其是知道第二日要去有約會啊，有傾偈啊，或者有朋友諸如此類咧，我盡量少食咯。點解咧？因為咧好多加拿大人咧係好怕大蒜味道嘅，真係好似吸血僵屍咁樣，好怕嘅。咁原來咧我都唔知，後來我先知道有啲張報紙雜誌啊，或者嗰啲醫學嗰啲講咧，原來嗰個蒜頭嘅味道咧係好難洗得甩嘅。你以為洗咗手就冇事係嘛？但係嗰啲好怕食蒜頭嘅人咧，佢會聞到嘅。原來啲蒜頭咧，佢會喺你嗰個身體入邊留一晚兩晚咧，跟住喺你嗰個身體嗰度慢慢化咗出嚟嘅啲味道。咁所以你自己聞唔到，但係其他啲人就聞得好清楚嘅，即係怕食蒜頭嗰啲人。咁所以大家如果你係要翻工啊，或者有 appointment 啊，咁盡量就唔好食啦，因為費事討人厭啦，即係神憎鬼厭咁樣。咁你中意食嘅話，如果你係禮拜五夜晚黑煮俾自己食，咁你知道第二日就唔使翻工，仲有一日俾你可以過渡期係咪？但係我好中意蒜頭煮餸為蒜頭嗰啲譬如咧蒜蓉麵包好多餸嗰啲蝦咧切開咗佢咧，哇落好多蒜頭喺上邊，我係中意食到不得了。煮嘅蒜頭我好中意食嘅，你咧？另外一樣方法咧，你知唔知道有啲咩嘢可以咧食完即係摸完嗰啲蒜頭咧，即係唔洗咗手咧，唔使佢啲味道黐住喺手上邊咁難聞咯。白水洗係唔得嘅，咁但係我以前細個屋企咧就叫我哋用茶洗手咯。如果即係第二日要出去啊，跟住又出去見人咧，係嘛？咁我唔知得唔得啦，因為我冇問過人哋，咁人哋都好禮貌，唔會話一陣味㗎嘛，係咪？咁聽講話 OK 嘅喎，咁唔知大家仲有冇其他啲咩方法話俾我聽，可以洗咗啲蒜頭嘅味道咧？如果你用手搣嗰啲蒜頭啊，好似切啲蒜頭出嚟咧，咁有咩辦法咯？最近咧就冇乜嘢太特別啦，過去嗰段日子就係不啦，今年成年由頭開始到而家都係關稅戰咁樣咁我哋都係普通人，就係唯有買定花生，擔定凳仔睇戲啦。不過我個人始終覺得都係美國咧係會有最好嘅卡喺手咯。啊，最近咧睇啲新聞咧話咧，我哋住嘅 Mississauga Credit River 嗰條嗰啲自然保護區咧，有4種咧好耐都唔消失咗嘅，唔係話絕咗種，係唔再喺嗰度住。
而家咧好多年後咧又見到喎，其中一種咧就係嗰啲beaver 啦水奶咯，咁好耐好耐冇人見到，但係而家成日都見到有水奶出嚟係幾好㗎，咁好多人咧加拿大咧以前好多水奶嘅，咁咧但係咧後來咧都少咗好多，因為咧好多人捉咗佢咧，愛嚟做皮毛，佢啲皮毛幾靚㗎，幾舒服嘅，幾靚嘅。因為我幾廿年前咧，我嗰陣時候冇話到唔識話咩對動物嗰個即係虐待動物啊，即係着皮草係唔好嘅。咁我過去嗰30年咧，我都冇買皮草做著，但我30幾年前我所有好多冬天啲衫咧都係買皮草啊、皮真皮啊啲皮毛嚟做，有啲就擺喺內邊嗰啲衫入邊、大褸入邊咧，咁咧就係毛啦，係咪？咁我又買過一件beaver 嘅大褸啦，哇！真係好靚好靚，好舒服好舒服，好保暖，而且咧咁大件大褸咧，着落身特別好輕㗎，好舒服好舒服嘅，咁不過係30幾年前啦，而家梗唔會啦，因為而家知道係好殘忍嘅事情嚟㗎，咁無謂啦，同埋咧唔好為咗你自己靚覺得好睇，咁就去殺咗嗰啲生命啦，係咪？況且而家好多嗰啲冬天嗰啲保暖嘅褸咧，咁做到好好啦，用嗰啲材料咧，人造嘅材料咧，係冇需要話你一定要着嗰個皮草大褸嘅。咁當然啦，仲有好多人士都係着緊，咁但係每個人有佢本人嘅權利，係咪？咁我唔反對，但係咧我就唔會太過支持咯，即係我唔會話好憎啲人着咗嘅，我係唔會嘅。但係咧我自己就唔會買嚟着啦。咁以前都有好多啲皮褸啊，諸如此類，有啲就送咗俾啲朋友啊，諸如此類，有啲都唔知塞到邊度，後尾或者不自動嘅唔見咗啦。唉，一般有好多次家咧咁嘅樣，都係好事嚟嘅。跟住另外一隻咧就叫做咧白頭麻鷹喎，咁咧佢其實咧就唔係真係光頭白色嘅，不過咧佢就有啲白色嘅喺頭上邊嘅。咁喺呢隻咧麻鷹咧好耐冇見過㗎啦，最近又翻嚟喎。咁大家如果行嗰個Credit River 附近啊，或者啲保護區咧，睇下你見唔見到咯。不過大家一定要小心喎。如果你有狗嘅話咧，你千祈唔好放咗出去嗰個屋企門後面嘅唔理喎。嗰啲麻鷹會捉嗰啲狗嚟食㗎嚇，真係咁唔呃你嘅。我以前我講過俾你哋聽啦，不過或者你哋有啲新嘅人未睇過，咁我再同大家講一次咧，就係咧我個侄女細個嗰陣成日去屋企隔離嗰啲鄰居個鬼妹仔喺度玩嘅，咁咧佢翻嚟同人講話啦，佢買咗2隻狗仔好得意啊，係咧就我哋咧就放晒喺即係佢哋放晒喺後院度玩，好得意啦，由得佢哋走㗎咁樣樣。我話嚇，話你叫佢哋小心啲啊，因為我哋後呢度嗰區嗰度咧好多狐狸同埋狼仔，同埋麻鷹會捉嗰啲動物嘅。咁我侄女度話佢哋唔會或者佢哋會知道嘛。我侄女好細個啊嘛，係咪？咁過咗冇幾耐一日，我翻到屋企嗰時候咧，侄女落喊同我講話咩事啊？佢話佢個朋友老友鬼妹 Monica 嗰2隻狗仔俾隻麻鷹捉咗喺後花園，捉都追翻都追唔切啊！一抓咗2隻手一抓，即刻捉咗飛咗上天空，追唔切啊！咁唉，所以話咧，我唔係呃你嘅，真係嘅嚇，所以大家記住嚇。咁另外一種動物咧，我哋好少見到啊！我就喺加拿大咧未見過啦。即係我自己行山啊，行嗰啲自然保護區見得多鹿啊、松鼠啊、白兔啊、狐狸啊、狼仔啊、臭鼠啊，成日都見到。但係呢一隻咧就冇見到，係咧就好似雕鼠嚟嘅喎。唔係 ferret，真係好似雕鼠。我見到嗰個新聞上面嗰張相咧，其實咧佢哋話咧佢唔係雕鼠，不過係雕鼠嘅一個家庭嘅種類。真係好鬼似。咁佢話唔係雕鼠嚟嘅，係深咖啡色嘅嚇。肥啲，我覺得佢哋咁樣咧，佢話咧點解我哋見唔到咧？因為佢話咧呢一種
啲鼠咧係專尾匿埋晒嘅，係朝頭早盡量唔出嚟，佢哋夜晚黑先出嚟，或者黃昏先出嚟，同埋好怕人嘅，一聽到有人聲啊，咁佢就唔會匿埋咗㗎啦。咁佢住嘅地方咧都係嗰啲，譬如嗰啲崖邊仔啊，即係喺下邊嗰啲，即係你譬如行上邊啊，你見唔到佢，因為佢住喺下邊嗰啲，譬如有啲高咗啲嘅土地旁邊下邊嘅，所以你會見唔到佢嘅。咁我真係唔知，原來我23球會有一種動物仔嘅。佢話咧近來咧啲夜視嘅咧影咗出嚟咧，見到佢哋影咗佢哋嗰啲蹤跡出嚟啦。另外一樣我唔記得咗啦，邊第四樣咧？我幾冇腦啊！咁如果下次將來咧，你哋有機會出去放狗、散步、跑步，或者去行公園、行自然區，你睇下我留意到呢幾樣嘢咯，幾過癮嘅，幾好嘅，幾好嘅。我幾十年前嚟Mississauga住嗰陣有好多鹿嘅，我哋屋企後邊打開嗰個 patio 咧，就見到好多鹿喺嗰度㗎啦，好得意，好得意，我好中意鹿嘅，啲鹿好靚，好鬼 gentle，好斯文，尤其是啲母鹿咧，隻眼啊靚到咧，斯文到啊，真係好靚嘅，見到真係想錫佢嘅。但係過去咧起咗太多開發咗好多新區啊，起 condo 啊，起 townhouse 啊，起屋咧，所以咧越嚟越見唔到啦。過去嗰幾年都見唔到啦。但係以前幾十年前咧，成日咧一推開嗰個大門咧屋企，咁行出嚟就見到幾隻喺度行過經過㗎啦。而家冇啦已經。咁希望佢哋揾到另外一個好嘅環境住咯，安全啲，可以繼續咁繁殖落去咯。今年咧都冇乜大特別嘅計劃咯。如果有時間許可有時間嘅話，想去多啲裝下啲本地嗰啲旅行團去1日遊啊，或者2日遊、3日遊嗰啲咯。因為我自己係唔揸車嘅，咁同埋咧我過去嗰幾十年咧，突然之間犯咗坐飛機恐懼症，所以我係好少坐飛機，根本就冇坐添啦已經。過去嗰30幾年我只係坐過2次啫，咁所以我唔可以去其他我中意去嘅國家啦，又唔可以做到生意啦。咁旅行咧就唯有係本地咯，美國咯咁樣。但係其實咧加拿大本地好多地方都好靚，好多地方你都可以旅行嘅。咁美國更加唔使話啦，係咪？咁但係我一個人咧就係怕懶怕悶啊嘛。咁萬一成團旅行團我都唔識人，都會點咧？咁樣。不過或者而家諗下咧，或者要改改自己個想法咯，就唔緊要啦。反正我係自己去享受啫嘛，冇所謂咯，係咪？咁希望今年暑假前，即係今年嘅冬天前，可以參加幾個旅行團仔去旅行咯。咁冇乜嘢特別啦。咁傾到呢度先啦，祝你身體健康，萬事如意，發財大吉。如果可以嘅話，俾個 like 啦，留言啦。好似我問你嗰幾個問題咧，你話有咩方法可以洗手咧，將嗰個蒜頭啲味道洗甩咗啊？同埋或者飲啲乜嘢？除咗汽水之外，有啲咩可以即刻解到嗰個味精嘅口渴感咯嚇。咁另外咧留言識個 hi 都好嘅，因為點解咧？只要俾個 like 喎。將嗰個 video share 俾你朋友睇，因為點解咧？如果咧你唔咁做咧 ，YouTube 咧佢就唔會幫我即係放呢個片出嚟嘅，咁樣咧就會冇人睇到咯。希望你可以舉手之勞咯。咁過去咧好多睇過 YouTube 嗰啲朋友都幾好啊，嗰啲有緣人咧佢哋都會訂閱我嘅，咁所以咧我訂閱咧反而係。唔敢講話 OK，但係已經即係到而家都有9萬鬆啲啊，都算唔錯。不過大家唔好諗住話有咩咁巴閉啊。有啲人係一開嗰張片段，即刻成百幾萬人、200幾萬人 subscribe 啦。咁但係佢哋係名人啊嘛。我係只一個普通嘅人啫嘛。咁對我嚟講，我都好滿足、好感恩㗎啦。咁但係希望咧，大家唔好就係訂閱就唔嚟再睇喎，或者唔去查其他啲 video 喎，咁樣咧就變咗僵屍帳號，就
好陰功㗎啦。不過我好衰，我自己有口話人，又冇口話自己，我都係成日咁去訂，譬如開咗 YouTube，咦，突然間見到視頻幾過癮喎，咁睇一陣間即刻咧就定咗佢，話諗住 subscribe 咗佢，跟住諗住將來先睇下有咩其他新 video 咯。咁，但係咧90%咧都係冇機會再睇翻咯。但係有啲真係會睇翻，不斷嘅睇，不斷嘅 follow 佢㗎。咁希望你都係咁樣啦。啊，咁好啦，下次見啦。